就話係土雞西巴南美容中心㗎。我哋咧誠意邀請你啊，去體驗翻係今年最新款嘅男士儀器飛度。咁佢專門係針對翻男士皮膚嘅清甩頭、收毛孔、面部控油呢幾個效果係做得之尤其突出顯著㗎。你做完之後啊，你會見到嘅鼻哥位嘅燈係做得好乾淨啦，以及左右兩邊面嘅毛孔啊都係收得好細㗎。特別幫你做翻個面部控油，呢個控油比起普通嘅控油效果，更加除咗兩到三倍啦。啲皮膚喺嚟緊嘅日子啊，都唔會再油淋淋㗎，仲順帶淡化埋嗰啲眼圈同埋眼袋㗎喎。咁而家我哋嘅體驗價都係99蚊啦，係冇任何嘅附帶條款㗎。你做出嚟嘅效果係好好㗎喎，成個人望起身啊都係會精神爽起翻啦。先生啊，你睇翻啦，我哋係尖沙咀、旺角、銅鑼灣、荃灣、元朗、沙田、屯門同埋將軍澳都係有分店㗎，邊個比較方便你多啲啊？我做地盤㗎喎，我唔識字㗎。咁唔係啊，先生，就係話因為你係做地盤嘅，就係話成日接觸嗰啲就係話好大塵啊，上班嗰時啊就要做翻一個facial保養翻嗰啲皮膚咯，幫你做翻一個深層嘅清潔㗎。喂，我做地盤都要做 facial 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喂，我做地盤我落石屎㗎喎，落石屎成30幾度，成40度咯，落石屎點做 facial 啊？喂，咁就係因為你就係上班咁辛苦嘛，即係要做翻個 facial 保養翻嗰啲皮膚咯，就係話咁樣30-40度咁，佢係會出，就係話咁熱咯，就係會出油好犀利嘛。咁我哋就做翻個 facial 啊，就可以令到你啲皮膚啊係就係都係乾爽翻㗎，唔會再油淋淋㗎，就係令到你啲皮膚係健康翻咁咯。呢個純粹係一個健康嘅保養療程嚟㗎。喂，我唔識字㗎喎，喂，乜嘢叫做 facial 啊？係咪英文嚟㗎？facial 係咪英文啊？英文嚟㗎？英文，我唔識英文㗎喎。係咪嗰啲打啫嗰啲啊？係咪出火啊？係咪出火打啫嗰啲啊？唔係啊，先生。99蚊出火啊！幾抵？話99蚊出火係咪啊？係面部護理嘅，就係美容中心。我面部出火係嘛？唔係我地盤嗰啲工友咧，好多都係收咗工去出火㗎，去旺角砵蘭街出火㗎。係咪嗰啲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就係幫你，就係嗰啲就係敷面膜啊，同埋就做 facial 啊，就我哋係呢個 facial 包括幫你係洗面。咁包唔包出火㗎？係出火。嚇，包唔包出火啊？乜嘢叫出火啊？乜嘢叫出火啊？乜嘢叫出火啊？唔係啊，先生，我哋就係想邀請你係上嚟體驗翻我哋呢個 facial 咁簡單咁㗎，先生。我哋啲工友咧落完石屎啊，咁都好多都係咗去旺角嗰度出火㗎。咁咧一出完火咧就好精神㗎，即係成個人精神晒㗎。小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出火啊？你幫我出火得唔得啊？99蚊。嗰啲咩你英文咩facial啊，嗰啲我唔做啦，我淨係做出火咋。先生，我哋係一個正規嘅美容院㗎。正規㗎。出火都好正規㗎喎，出火係正規㗎。你唔好話出火係唔正規喎，出火好正規㗎。唔係啊，先生，我哋就係邀請你上嚟體驗翻我哋呢個 facial 咁簡單㗎。係咯，先生，咁你咪就去體驗翻我哋呢個 facial 啦。今日落石屎啊，真係好嘢啊！話落石屎，好辛苦啊，落石屎。不過我唔識字㗎，我唔識你講乜嘢啊，我都唔知你講乜嘢，我又唔識去。邊度有啊？你哋公司喺邊度啊？我唔識去喎。我哋喺旺角、尖沙咀、銅鑼灣、荃灣、元朗、沙田、屯門同埋將軍澳都係有分店㗎，應該會比較方便你多啲啊。我唔識路啊。唔識路咁你可以搭地鐵去嘛？地鐵點樣搭？我唔識喎，我唔識搭地鐵啊。喂，你唔係話你喺上水咩？你喺上水點去啊？我唔識喎，我唔識路喎，我唔識字㗎。咁就搭嗰個東鐵線咯，就係搭車咯，係咯，搭咩東鐵啊？我唔明，我唔識，我都唔識字嘅。咁其實先生，咁你雖然識搭車啊，咁咪係咯。我唔識啊，我淨係識落石屎㗎咋。咁其實先生就係咯，因為就係
話你落石屎咪咁辛苦係咪？就要做翻體驗翻我哋呢個就係落石屎辛苦，所以我咪而家想出火咯。有冇你哋嗰度有冇人可以幫我出火啊？冇啊，呢個唔好意思啊。咁你幫我出火好唔好啊？先生，梗係啦，我哋純粹係想邀請你過嚟體驗翻我哋呢個飛度咁簡單。我純粹邀請你咧幫我出火啊！咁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，拜拜。點解啊？喂，小姐，唔好收線啦。